pasta 其實我嗌錯咗，因為我哋本身唔係特別中意食 field pasta， 但係我見到佢係龍蝦汁，所以我就咩都冇睇，然後就嗌咗，意外地好食。呢個係 garlic mushroom cream 好似係。陽光冇咗，算啦，我個 vlog 求其錄啦，陽光俾我啲菲林相就得嘅。歡迎嚟到 Nalia Research， 想去邊度影相嘅時候唔記得睇呢個地下係幾高，呢啲叫咩啊？嗰個等高線。抬住3部相機啊，大佬！好似見到終點啦，好攰，但係好靚。當做 vlogger 嘅感覺係大家喺度講嘢，但係其實只係因為呢度冇人。好似係影我啊！呢個靚點 Bad camera，I gotta fire you。呢個 camera 淨係影最好睇嘅。你仲要黐住我塊面咁啊！雖然佢歪嘅啫，唔可以咁。哇，好靚啊 ！By the way 咧，今日係我試用我呢部新嘅 Action Camera 嘅第一日，所以仲喺度摸索緊。好靚啊！黐線，好似 Minecraft 飛高高嘅時候會睇到嘅地形。因為我每次喺現實見到啲好靚嘅嘢嘅時候，我都話好似 Minecraft。明明 Minecraft 先至係模仿現實好靚嘅嘢。我唔知我影到幾多咯，但係係睇到好遠啦，係同埋一個人都冇。經驗呢個 Stardew Valley 嘅嗰個4個 medal 嗰個地圖咧，真係勁似，跟住仲有啲屋，好多樹，有咁樣一條平面咁樣 Terraria。呢個地方可以睇到 Minecraft、Stardew 同埋 Terraria 3隻我最愛嘅 game， 太開心。我哋今日嚟搭英國嘅高鐵，行法國嘅路軌，但我哋唔係去法國，而且個站叫做 Sandwich 咯。高有高味，個麵實在太鹹，所以咧要咁樣撈埋一齊食。個少少唔夠，唔錯嘅，但係唔值。隔離台有兩個 uncle 勁好，見到我哋及住佢啲生蠔，跟住送咗2隻俾我哋，跟住仲喺佢耳邊話你溝到條咁靚嘅女。好大啊！買到啤酒啦！
海鮮味好重，仲有 pizza。勁冇 manner，好得意啊！聽口飯。呢條車路勁好啦，中意幾時落車都得，然之後上翻車都係計同一程。就要追逐落日啦，雖然日已經落咗，但係好靚，啱啱見到出邊退晒潮啦，隱約嘅黃昏。衝出去啦！今朝睇嘅時候，啲水係去到而家企緊呢個位嘅，因為有夏天，所以好耐冇試過喺出邊樓度可以見到夜晚。對一個 night person 嚟講，好似充滿生機嘅，見到夜晚。